歡迎嚟到主宰一切，我係 Tammy。想知我幾時有新片上架，就記得訂閱我個頻道，仲有幫手俾 like 同 share。我哋啲蝦咧，首先咧就要揾啲嘢去洗一洗佢先，連埋殼洗都得嘅。咁呢度咧就有2湯匙嘅粟粉啦，跟住就加啲鹽。如果咧啲蝦係冇殼咧，你都可以就咁洗啲蝦仁去洗走嗰啲殘液同埋污糟嘢啦。因為咧我今日啲蝦殼咧係有肉嘅，所以我就會咁樣一齊洗。咁啊撈勻佢哋之後咧，小心啲喎，因為啲蝦殼咧有好多刺嘅。跟住咧就可以攞去沖水噶啦，咁就可以洗走啲黏液同啲散。啲蝦咧洗乾淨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去蝦殼啦。啲蝦殼咧，記住唔好就咁抌咗佢喎，因為其實佢哋好有用噶。想知啲蝦殼同換冬陰功有咩關係？記得撳下右上角條 link。蝦已經打直咗，一轉一拉，其實條蝦腸就已經掹咗啲出嚟嘅。將隻蝦咁樣伸直啦，一拉就可以成條腸出咗嚟。打直隻蝦就會出到嚟啦，點做嘢？而蝦殼喺未用住嗰陣時啦，我哋就要包保鮮紙啦，揸翻入雪櫃。如果唔係呢啲蝦殼咧就會變臭，變得唔新鮮噶啦。跟住呢個步驟咧就係超級緊要嘅，就係要將所有蝦印乾晒水，一定要印到好乾好乾。我哋咁樣捲住佢，跟住咁樣壓啦。因為如果有水分咧，佢就會唔彈牙噶啦。咁我哋攤翻開張紙巾啦，廚房紙。因為呢度已經比較濕啦嘛，我哋反轉就再印，務求令佢將所有嘅水分印晒出嚟。跟手咧就抹埋個盤啦。如果見到濕嘅地方，你仲要印下佢。要咁樣拍爛佢。喺拍完蝦餅之後呢，我哋要落啲鹽啦，用刀背剁咧，可以冇咁容易去剁爛晒蝦嗰啲組織，而且加鹽一路剁嘅時候，佢會更加容易起膠。剁蝦膠嘅時候，當我哋打直剁得咁上下，我哋就要反轉，然之後轉90度，咁樣剁出嚟嘅蝦膠會比較幼細。好攰啊！好啦，見到咧佢咧都依然係有少少肉喺入邊喎，咁即係話剁得唔夠啦，就要再剁多少少。好啦，到依家咁樣咧。佢已經完全起晒膠噶啦，咁就可以將佢擠翻個鐵盤入邊。我哋依家就要做搭嘅動作啦，令佢啲膠質出得更加好。如果咧你中意咧，你可以加啲肥豬肉落去啦，大概係加佢嘅1/20，即係譬如要有500克嘅蝦膠啦，咁我哋可以加25克，或者咧加啲魷魚落去，就又係將同頭先嘅做法一樣。啲魷魚洗乾淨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將佢切絲啦、切粒啦，跟住剁到佢起膠，咁咧就會令佢個口感更加好。咁咧我又買唔到肥豬肉啦，又買唔到魷魚，所以我就乜都冇加啦。你睇下，黐住嘅個底，勁膠啊！你睇下勁膠，係。好啦，咁我哋雪好咗嘅蝦膠呢，攞出嚟之後呢，就揸成一個波啦。咁樣，跟住就沾上麵包糠。我今日用呢個呢，就係用日本嗰啲
咁就壓一壓佢。有冇見過日本人整漢堡扒？佢哋就係咁樣，去令佢更加完成。咁就唔好造型嗰陣時咧，唔好整得咁厚，唔係因為會炸好耐都唔熟嘅。因為大概可以整到5個左右啦。咁就係咁樣。5到10下左右啦。但係咧，大家揈嗰陣時咧要小心啲，因為咧唔係啲麵包糠碎啊，同埋啲食材咧會揈到周圍都係，就好難 clean up 噶啦。你可以選擇開一鑊油去炸蝦餅，又或者用氣炸鍋。放入氣炸鍋之前，記得用煙點高嘅油 ，either 噴喺面或者用油掃喺面。跟住就擠上個架度。首先可以氣炸10分鐘，跟住咧我哋就反一反去另外嗰面繼續氣炸。咁記住啦，另外依邊咧都要噴一噴嘅。個蝦餅咧，我哋頭先已經反咗啦，都炸得七七八八嘅啦。咁咧，你見到咧佢微微漲起咗，其實咧就變嘅應該已經熟噶啦。但係因為佢面頭咧都仲爭少少金黃色，所以我哋可以再輕輕焗多2到3分鐘。呢個蝦餅整出嚟外脆內彈，無論點泰式甜酸醬定係點日式沙律醬都一樣咁好食。